我未去到書法家嗰個階段，就係我話只可以講話我書法愛好者。你話教學咧，就都算係書法老師，不過學書法或者寫書法咧，係着重係表現緊你嘅個人嘅個性，即係你對於呢個天地啊、事物啊各樣嘢嘅睇法，就唔係一個特定嘅模式，我要去寫一種點樣樣嘅字，又係點樣樣嘅風格。我哋應該寫有味道嘅字，抒發自己內在嘅感情。呢個我覺得幾特別嘅，咁亦都我覺得寫得好好。咁佢係一個天生嘅左手使用者，因為歷代嘅中國書論又好，同埋書法成個技法啊，幾千年以嚟啊，都係為右手人而設。佢用左手去寫，所有嘢都調翻轉頭要反咗去。我哋嘅行筆可能好容易咁樣落筆嚟呢度咁樣收筆，但係佢要逆一個方向去做，又好困難。咁啊，佢有好多次都選擇，都想話俾我聽啊，老師我唔學啦。我一路都鼓勵佢，循循善誘咁鼓勵佢。後來終於諗到個方法點樣教佢，咁我就將一個字咧用右手反轉嚟寫，即係將個字反咗佢，跟住我用右手去到跟翻反轉嗰個字點樣去落筆嚟寫。寫完之後就叫佢錄低咗喺手提電話度，將佢 flip 翻過嚟，就可以睇到好似模擬緊左手點樣行筆，咁就咁樣嚟示範俾佢睇又學。咁啊都用咗好多心機時間。佢而家開始愛上咗、中意咗，即係書法啊同埋中國文化。佢係一個新加坡人，咁啊佢個 mother tongue 即係佢嘅母語係英文。咁佢係因為好中意中國書法。佢好中意呢個藝術，咁但係佢唔知點樣學，佢就上 YouTube 嗰度學。其實佢哋喺度畫字，就唔係喺度寫字嘅。咁嚟到我課堂之後，我同佢講，我話呢個係中國文化嚟嘅，你必須學中文先可以學書法。咁佢又好聽話，佢就真係學中文，逐個字，起碼呢個全部嘅字佢而家識解，全部嘅字冚唪唥識讀。咁佢係比平常人花多1倍嘅時間嘅努力，佢先可以學得到學得到去寫咁樣嘅字。雖然話唔係寫得好好。但係呢個係我比較特別嘅學生，好希望我學生可以通過學習書法呢一個，可以鑽研接觸，進而去到接觸中國文化嘅深路嘅，入到去呢個殿堂，更加愛護我哋自己民族嘅呢個文化。咁如果你問我有啲咩嘅喺創作上邊咧，或者喺我嘅未來書寫上面有啲咩期望或者展望嘅話咧，我會講就係我希望可以繼續傳承咯，更加多人去認識我國同埋我民族呢一個嘅文化係如何博大。咁啊，最後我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祝大家開開心心。